熟悉我啲朋友都知道咧，我中意拍啲煙火小店，因為咧咁多嘅市井氣、人情味。咁呢啲再有鑊氣嘅菜都會凍噶嘛，人情味咧係會一直溫暖嘅。今日廣州西華路，我哋揾一間潮汕兩夫妻開嘅店，你睇就呢有條搞笑嘢，食佢9點啦，好似仲要排隊喎。老闆娘。你好，今日有你忙啊？好忙㗎。啲公仔咧開始休息未？未，唔俾人休。唔俾人休啊？頂。我聽講上年時好痛苦㗎喎，係嘛？係咯，上年話打死唔要啦，年年都唔俾人休。兩公婆帶住5個小朋友，3個啊？帶住3個小朋友係，5個人，一日做90圍台，全部都係老闆娘煮。呢個係生煙拼盤係咪相當？呢個熟煙，熟煙係新學片嗰啲腳白果嚟咁嘅大。呢個又係一個拼盤。呢個鵝肝。你一日會要做幾多個鐘啊？我朝早10點幾嚟凍下，我就一路到1點，有時就到2點啊。冇休嘅。中午人哋有得休，我冇得休。過年咧，過年一樣嘅。咁你會唔會覺得辛苦啊？辛苦係假嘅，我哋唔辛苦啊，唔辛苦嘅就係假嘅。辛苦啊，未辛苦。辛苦，但係睇你天天都好似好開心喎。梗係咧，開心嘅一日，唔開心嘅一日，有生意做啦，同埋幾個小朋友生死，係好開心。係啊，幾個小朋友一齊幫忙咯。係咯，咁一到過年一到暑假咧，佢哋全部都嚟啊嘛。嚟咗我哋個大嘅就而家係做嘢㗎啦。佢琴日先放年假啊嘛，就冇嚟幫手。然後呢2個細嘅咧，就一個初中一個高中咧，就前幾日就嚟，5號就嚟㗎啦，就喺度幫手。有時做到個大你話，唉，腳都酸啊，好耐冇咁做㗎啦，咁係要頂下㗎嘛。但係都好有成就感啦，嗬。係咯，佢係咁樣講啊，好似舊年我哋過年一家5口咁做個阿媽，雖然係辛苦，不過真係好辛苦，好開心，日日好充實。聽傑仔講咧，有時做到好辛苦，晚黑要幫你泡腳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咁有時真係行到腳都好酸嘅，你就翻嚟揼一下腳啦，就咁樣。跟住有時行到真係冇時間坐。企啊，企！你好似我今日啊，到而家我冇坐過。12點嚟開始，我到而家冇坐過。呢啲料啊、汁啊都係自己備係嘛？係啊，自己定啊，自己定嘅。有啲嘢全部都要整到，有新鮮嘅落去。所以人哋話娶老婆要娶呢個客家嘅或者潮汕嘅。如果俾你再一次機會，你娶邊度嘅咧？9點幾鐘㗎啦，而家到底係食晚飯都食宵夜咧？肥豬豬嘅生蠔攞嚟做3煙，夾埋啲醬糖。呢隻鵝腸唔係一般嘅鵝腸啊，係我哋個傑哥仔專門去揀翻嚟嘅3尺長，咁闊一條鵝腸。佢又好有油脂，又好有爽口，你咬落去嘅時候爆開嚟嘅。潮汕嘅獅頭鵝鵝肝，蠔仔烙。呢隻唔係一般嘅貝殼嚟嘅喎，佢哋蠔乾自己海邊嘅呢個叫做白仔。通常咧呢啲嘢咧就要送翻碗白粥，但係今日我嘅要求要食翻碗老菜脯白粥。大佬，兄弟，係咯。呢位傑哥仔咧，其實我識佢時間唔長㗎，但係我非常認可我呢個小兄弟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一個好有愛心嘅人。咁咪帶我去潮汕汕頭嘅三元飯堂咯。平時咧，佢自己每個月仲要捐錢過去係嘛？有每個月捐5嚿咯。5嚿，唔少㗎其實。包括廣州好多嘢，你哋我都知有好多愛心嘅嘢係嘛？每個月喺大東門嗰啲殘智啊人士，嗰啲智障嘅，同埋
老人院一 part， 智障嘅一 part， 同埋喺功能西係每個月6號派100個飯盒，包括咧好多人如果係啲困難人士嚟到呢度係可以免費食嘢嘅。係。呢啲大愛我覺得係唔係啲賺錢嚟回饋社會，所以對外有大愛，對家庭咧佢有小愛。以前我成日話聽佢講肥婆，我今日係要真正將佢嘅肥婆故事挖掘出嚟，係嘛？咧即係我覺得潮汕人嘅努力係喺我哋好多人面前嚟講，我哋比唔上嘅。香港人啊，咁你哋潮汕人講嘅咧，愛拼才會贏怎麼講？普通潮汕話。愛拼才會贏，愛拼才會贏，愛拼才會贏。好，我可以繼續食嘢啦，唔睬你啦。唔係，因為潮汕嘅美食咧，我個人係好中意㗎。佢又有海鮮啦，又有啲咁嘅滷水啊、雞鵝鴨呢啲嘢都有嗬。特別咧，你哋潮汕人守門口嘅流菜鋪，流菜煲啊，簡簡單單嘅粥都俾你服晒。唉，舒服啊！老菜鋪粥，明明係話2個人嚟撐台腳食翻個宵夜㗎，你睇又係滿一台菜。大女、二女，曲嘅係邊隻啊？曲嘅係邊隻啊？呢個啊，穿領舊褲啦，太累啦，係嘛？所以呢啲就係潮汕人嘅屋企嘅傳統，自己屋企人做得嚟嘅時候咧，就會非常之團結嘅。呢啲我值得我哋學習嘅嘢。一日正常收價咧就佢話考試考得唔好出嚟學老豆揾食㗎嚇。我哋以前話嘅咧，最怕啲潮汕佬啊，因為太精明啦。但係咧，呢啲我覺得係我而家身邊有非常多嘅呢個好關係嘅，都係潮汕人，因為喺佢哋身上有唔一樣嘅品質。呢個老婆真係好，真係肥。佢話佢嘅人生第一桶金，我以為佢賺到幾多錢，原來佢揾到一個好老婆。呢啲比錢仲緊要啊！你賺幾多錢？好似李嘉誠有錢關我咩事咧？我有個好老婆，有啲好仔女，我除褲，我覺得我好滿足啊！這個男人不錯，因為他娶了一個好老婆。男人欠揍，欠揍啊！該吃藥的要吃藥。大難吃藥。